各位观众大家好，欢迎大家再次光临 N 与 LM 频道。今日继续同大家分享林锦堂的戏剧人生。咁上一集讲到林锦堂就新推出一个剧目《碧波仙子》。咁喺《碧波仙子》里面呢，佢就加插咗好多新嘅招数，希望能够令到观众耳目一新，咁就睇得开心。咁除咗《碧波仙子》之后啦，佢亦都以《女儿香》为蓝本，新开咗一套《慧剑续情诗》。咁呢套《慧剑续情诗》咧，当年咧就系由麦炳荣咧就开山演出噶。咁麦炳荣当时就系演呢个正派嘅角色上官志明。咁啊，陈锦堂当时咧就系演反派嘅角色魏超人噶。咁呢套《慧剑续情诗》咧系一套双生戏嚟嘅，即系有两个文武生。咁啊，堂哥经过反复嘅考虑之后啦，就最后决定咁今次咧，佢就演呢个正派嘅角色上官志明。咁原来剧中正派多情君子上官志明啦，就同燕姐咧就有两场颇为有发挥机会嘅好戏噶。咁反派啊魏超人虽然就较为抢戏，咁但系正派呢个角色啦，就亦都唔系话冇戏噶，因为正派呢个角色就要演得不温不火噶，咁系亦都系有高难度噶。咁就因为佢要演得不温不火啦，咁所以就更加难掌握。不过相信以林锦堂嘅功力啦，就一定能够演得好嘅。咁林锦堂喺舞台上边有佢独特嘅演出风格。林锦堂佢深懂音律，咁如果能够得到佢收为学生，对于曲艺啦就必定大有帮助。喺新光戏院，佢做完七日嘅戏之后，当戏迷仍然沉醉喺佢连日精彩嘅演出，仍然喺度回味紧嘅时候，忽然之间又有消息传出，咁个消息就系话阿堂哥将会亲自编制课程，公开招收学生。啊，呢个消息真系好多戏迷闻风之后就四出打听。咁就为咗等大家清楚呢件系咩事，所以咧就揾阿堂哥问个究竟啦。啊，到底打听系咪真嘅咧？咁样，咁于是乎，记者就打电话问阿堂哥，咁堂哥就喺电话之中回答记者。咁佢就话冇乜嘢嘅，我想教学生过下日神啫。咁即系话，虽然个答复咁简单，亦都系确定咗阿堂哥就真系开班啊，收学生教粤剧啦。咁跟住，当记者喺电话里面追问嗰个详情嘅时候，阿堂哥就咁答啦。其实我觉得粤剧圈啦就好缺乏合唱队啊，咁同埋一啲曲艺嘅接班人，咁我就希望香港有咁多人学唱歌，咁其实都应该我哋喺里面啊揾一啲有潜质嘅嚟到着力咁加以教导改造，咁希望就可以培训出一班生力粤剧嘅生力军啦。咁啊，堂哥以往收徒弟啦，一般都系喺佢屋企里边教嘅嗰个徒弟。咁但系今次佢收学生啦，就唔系喺屋企度教啦，而系喺北区嗰度咧，北角区里边上课。
即係喺北區北角嗰個會堂嗰度上課。咁佢就會特別設計一啲曲藝嘅課程，咁就教授傳統嘅規格，譬如話一啲宮尺譜啊、粵曲嘅類別啊，同埋點樣掌握嗰個竅門等等，咁亦都係課程裏面嘅元素嚟噶。咁要成為林錦堂嘅學生啦，咁就要經過佢嘅面試噶噃，唔係話你報名就有得讀噶喎。咁經過面試，林錦堂覺得你適合做佢嘅學生啦，咁先至收噶。咁教授嗰個形式啦，就係以小組嘅形式為主。咁佢話希望收到對粵劇同埋粵曲真係有熱誠嘅朋友。咁至於問話幾時開始呢？咁樣咁林錦堂就答：而家就可以接受報名啦。至於開課嘅日期，最快就要等到七月。咁因為接住落嚟佢仲要搬屋同埋做神功戲，咁要搞掂曬呢啲嘢先至可以開始嘅。咁林錦堂喺晚年嘅時候啦，就唔單止話參演一年一度南丫島嘅神功戲，佢亦都會演出粵劇噶。咁除此之外，佢就傳授粵劇功架俾新一代嘅學生啦。咁除咗招收咗嗰啲學生之外，佢本身嗰啲徒弟啦，就亦都有好幾個噶。咁譬如話，梁兆明啦、魏青雲啦、陳培生啦，同埋陳紀庭，咁都係林錦堂收落嘅一啲悉心栽培嘅徒弟嚟噶。咁喺林錦堂離世前一年啦，之前嘅一年咧，佢就曾經執導過由魏俊輝表演嘅《青蛇》、《怒海情冤》同埋《瓊花仙子》。同埋喺2013年11月下旬上演嘅《李治与武媚娘》，咁呢啲都係林錦堂負責執導嘅。林錦堂生前咧就患有呢個坐骨神經痛嘅，佢喺2013年9月16號嘅下晝啦，就喺文武生，即係佢個徒弟魏俊輝陪同之下啦，就前去深圳咁接受呢個針灸嘅治療。咁接受完針灸治療之後，回程嘅途中啦，咁佢就忽然之間感到身體唔舒服喎，咁隨即就送咗佢去北區醫院啦，香港嘅北區醫院啦，即係上水嗰間啦。咁但係最終啦，喺同一日嘅下午4:35啦，咁就因為林錦堂心臟病發啦，就搶救無效，咁就從此就離開咗我們啦。咁林錦堂生前啦，就有過兩段嘅婚姻。咁第一段婚姻啦，就個太太就係粵劇名伶藍鳳。咁喺呢段婚姻裏面，佢哋就生咗兩個仔。咁後來同藍鳳之後，佢就又另外再婚啦。咁第二個妻就第二任個妻子啦，就係何家欣。咁何家欣啦，後來亦都同佢又係生咗一個仔。咁另外而家做緊粵劇嘅演員林寶珠啦，就亦都係林錦堂個侄女嚟嘅。好，今日同大家分享林錦堂嘅戲劇人生，分享到呢度亦都全部完結啦。喜歡呢條片嘅朋友，請大家多多留言、點讚、分享，亦都希望大家多多訂閱我哋嘅阿 N 與阿 Lam 頻道。我哋下一集
继续同大家分享另一个粤剧老官的戏剧人生，请大家到时多多留意收睇。好，拜拜，下集再见。